今日嚟到我哋淡州紅門啊，朗詩新城啊，咁睇翻咧呢度咧就係我哋2期嘅一個大堂啊，非常之宏偉啊。咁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花園啦。咁花園嘅話咧已經係初具雞毛噶啦。咁睇翻啦，呢度咧就係我哋2期在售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咁我哋一齊上去睇睇樓。OK，嚟到我哋示範單位啦。咁依家嘅話咧，頭先我都講咗，點解呢度咧係淡州嘅紅盤咧？就係我哋朗詩新城呢度咧係長期位於淡州成交量嘅前3名嘅。咁睇翻呢個戶型嘅話咧，89平方嘅3房2廳2衛啊，2個陽台啊。咁見到廚房嗰啲嘢咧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啊。咁出邊咧呢一 part 咧有一半咧都係我哋贈送面積嘅。咁每一戶咧都係朝南嘅，咁望晒我哋嘅內園，非常之靚啊！咁入翻去咧，3間房2個廁所都係四正正嘅，乾濕分離啊！見到所有嘢咧都係我哋一個交標嘅。咁89平方嘅可以做到咁嘅使用率咧，喺成個區域嚟講咧係獨一無二嘅，差唔多去到我哋嘅100%使用率啊！咁講翻交通配套方面啦，樓下咧就有我哋嘅香港直通巴士啊，翻到荃灣、太子、旺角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淡州大道舊年通過車啦，大家都知道嘅。咁依家嘅話咧，一條直線啊，3紅綠燈咧就到翻我哋拱北口岸啦，20分鐘都唔使嘅。咁25分鐘嘅話咧，一定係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嘅。咁10分鐘內咧就到翻我哋嘅三武會員店啦。咁依家嘅話政策非常之靚啊！只要你有2萬蚊首期咧，就可以購買呢個89平方嘅3房2廳2衛啊！月供嘅話，你月收入只需要2800蚊咧就搞掂噶啦。咁仲有一個咧大嘅政策咧，就係開發商咧依家係贈送一個家電大禮包啊，14件套啊。咁到時咧買翻一個台台凳凳咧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馬上聯繫我睇樓。